低聲讀讀，讀完再聽，聽完再讀。讀。歡迎收聽低聲讀讀，我係 Ian，我係李克。我係 Betsy。大家之前嘅復活節假期有冇去邊度玩啊？都係翻下教會咁咯，好耐冇翻教會就受苦節又翻到教會，係啊。係翻教會呢樣嘢，我都諗起一樣嘢喎，就係即係我哋平時咧喺香港咧，即係雖然諗到要默想耶穌基督嘅受苦或者我哋嘅受苦咁樣啦，咁但係即係原來喺其他嘅地方可能又唔係咁平安或者可以坐定定係啦，咁安全咁去默想苦難啊。我都諗起上個星期咧揾到一單新聞，咁佢就係烏克蘭嘅蘇梅市啦。咁佢喺中資主日嘅時候咧，就突然之間俾俄羅斯嘅2粒嘅導彈射中。咁咧好震撼嘅嘢咧，就係即係當然嗰啲傷亡嘅片段好震撼啦，因為都有30幾人死，100幾人受傷咁樣。咁但係咧之後啲傳媒咧都揾到一段 YouTube 嘅片啊，就係咧附近有間教會咧就係中資主日做下崇拜。係喎，因為好多人喺教會入邊。係啊，同埋嗰個咁啱射中嗰個地方係好近好多教會嘅city centre 嚟嘅。咁所以係啦，咁我就揾啦，咁本身嗰啲俄文係啊，類似俄文，即係烏克蘭文嗰啲，咁係啦，真係好難揾啦。即係我跟翻係啦，即係嗰啲 character 係冇啊，佢冇得 copy and paste，我係對翻 character 打出嚟。係啊，即係揾咗一段時間，跟住就真係揾到啦。跟住哇，都幾震撼喎！真係即係我哋 cut 咧就 cut 咗少少出嚟，咁但係啦，即係我睇晒。你淨係睇好多次先 cut 到嗰段仔出嚟。係啦。咁跟住我都即刻想像，哇！如果我坐喺當中崇拜，跟住我都想像唔到嗰個情景係點。但係嗰啲人真係好勁啊，因為可能佢哋好重視嗰日嘅崇拜啦，咁所以本身第一個炸彈爆咗之後咧，佢哋祈完禱之後咧，仲係諗住繼續講道嘅。係即係爆炸都唔走咁樣啊嘛。係咯，但係當然之後就係咯，又有第二次咁樣啦，咁就被逼要停咯。係嗰個城市都有幾多，都有成35個人死，100幾人受傷，即係都係一個幾嚴重嘅情況咯，好似即係。我諗嗰陣時都好多人聚集，同埋即係做緊崇拜咁樣為主日啊。係。同埋嗰個係一個直播嚟嘅，即係一個崇拜直播。係啊，即係好似平時我哋 YouTube 崇拜直播咁樣咯。咁我都想錄低咗呢個畫面。係啊，都想像唔到哇！如果係咯，即係我哋喺當中嘅時候，我哋又會點樣反應？好係咯，即係原來係可以咁近咯。係。其實講起呢啲即係戰爭咧，都世界各地依家都好多地方有戰火啦。跟住我嗰日都睇到咧，即係以色列都係喺同一日咧嘅凌晨，佢就轟炸加沙市。咁佢轟炸個地方咧係唯一一個即係最後功能齊全嘅醫院啦。跟住我都睇到啲片咧，都覺得好震撼，就係因為嗰啲人就即刻緊急疏散啊。咁好多都係可能仲係插住喉啊，喺即係喺嗰個醫院個病床嗰度俾人推出嚟啊，跟住都好慌張，同埋即係有啲係可能包住個頭啊，或者都仲有少少即係嗰種進行緊醫療程序嘅樣子，但係就俾人推出嚟咯。咁都好難想像，即係當我哋即係依家咁樣就覺得好安逸啦，但係好緊急嘅情況下需要被疏散嘅時候咧，應該都係即係會好迷茫啊，好無助咁。係，我想講咧就係咧，我嗰日只係睇片同埋剪片咁樣啦，咁但係可能睇咗好多次啦，咁即係夜晚瞓覺嘅時候咧，個腦海裏邊都會有啲爆炸聲咁樣。咁所以係咯，即係真係有。雖然你只不過係睇片。係啊，所以係咯，有時都會覺得點解我哋又可以喺呢個咁安逸嘅地方咧，同埋哇呢個世界究竟發生咗咩事啊？係，因為你醫院啊、教會啊，即係你會感覺應該係一個安全啦、舒適嘅地方喺我哋嘅印象中。但係咯，就係連呢啲最後嘅堡壘都好似俾人轟炸啊，要喺呢個戰火入邊，喺呢個患難入邊咁樣。係即係呢上邊即係講到嘅2個嘅襲擊都係發生喺即係再上一個禮拜嘅中資主日啦。咁中資主日嗰一日咧，即係呢一個公立人教授啦，一個神學院嘅老師咧就講咗一篇
即係講咗一篇道啦。佢咧就講到咧嘅信息咧都同戰爭嗰啲關係嘅。因為咧棕枝主日嗰日咧，就係耶穌就騎住驢仔進入呢一個即係耶路撒冷啦。咁但係騎住驢仔呢一個即係好似好有象徵意義嘅當時，因為佢代表住平民嘅生活方式啦。相對於騎啲達官貴人啊、將軍啊，可能就會騎馬咁樣。咁係咯，咁呢個就好似係表達緊咧，即係耶穌唔係用軍事力量嚟到彰顯自己王嘅身份啦，而係佢咧會同平民咧去同行啦，表達咧對平民嘅肯定咁樣。咁係咯，都好似講緊俾我哋聽一個訊息，就係有啲人有炸彈啦，有飛機大炮啦，有軍事嘅力量啦，而家攞晒大家嘅眼球啦，傷害咗好多人啦。但係係咯，耶穌就係嗰一個會同即係嗰啲苦難入邊嘅平民去同行嘅嗰一個嘅主咯。跟住去到星期五咧，受苦節嗰日咧，咁阿神學老師飲者啦，都又有一篇受苦節嘅講章，我覺得都即係好應景啊！即係對於頭先講嘅係咯苦難嘅問題啦，咁就係好多人可能都期望啊一個救世主出現，跟住可以拯救晒全世界，跟住乜嘢問題都冇晒啦咁樣。咁但係咧係咯，其實基督教嘅係咯神耶穌就唔係咁樣啦。咁佢係咯接受即係天父俾佢嘅任務嚟到呢個世界啦。咁佢本身其實可以唔使上十字架，但係咧佢就選擇咗嚟到呢個咁多苦難嘅世界去同人去同行啦，承擔唔同嘅罪孽同埋苦難，同黑暗嘅權勢去對抗。咁係咯，即係受苦節嘅信息就係佢亦都其實係邀請緊我哋去同行呢一條嘅苦路咯，即係而唔係好抽空咁樣去即係救我哋出去咁樣。咁係啦，即係佢就話，即係受苦節其實係問緊我哋願唔願意回應耶穌基督嘅呢個邀請，喺呢個苦難嘅世界裏邊一齊去同佢行呢個苦路，去對抗世間嘅黑暗，散播復活嘅盼望。但係其實真係要行呢一個咁樣嘅路都真係幾唔容易嘅，因為好多時候就算即係我哋基督徒都好啦，你都會覺得即係喺個苦難入邊咧，彷彿係冇回應嘅，即係上帝咧好似係咪即係所謂掩面不看，即係睇唔到我哋嘅困難咧咁樣，即係好似喺我哋成日都會記得星期五就係受苦節啦，就耶穌釘十字架啦，咁然之後星期日咧就係復活節啦，咁復活節就係耶穌復活啦，咁中間嗰個星期六咧，成日咧我哋都會好少人會諗起或者會提及嘅咁樣，咁嗰一個即係星期六其實發生緊啲咩事咧？就係即係好似佢已經受苦受難死咗，但係仍然未復活嘅嗰個過程，可能即係都會有好多人有呢一個感覺啊，喺而呢一個唔係一日嘅時間，而可能係一個好長嘅時間，好似頭先講嘅戰爭都打咗好耐咁樣。係咯，嗰日都睇咗一篇文章，係呢個作者阿喬佢又寫咗一篇文，就係話主唔係沉默，而係一齊受苦咁樣啦。咁係咯，即係喺呢個時代咧，好似再冇先知啦，冇一個即係神嘅代言人衝出嚟當啲人叫話叫你嘅神行出嚟啊咁樣，俾人侮辱咁樣，但係好似都係默默承受咁樣啦。咁但係阿喬就覺得上帝即係雖然冇對苦難有一個好明確嘅解釋啦，就算係呢個約伯都唔知道佢經歷苦難嘅意義，但係咧神就用另外一種方式去回答呢個苦難，就係佢咧耶穌都親身去經歷降世為人，俾人釘十字架，經歷咗呢一個痛苦啦，所以其實佢都會明白我哋嘅苦況，明白我哋嘅掙扎同埋眼淚咁樣咯。其實咧講起呢樣，即係講起受苦啦，講起同即係上帝一齊去喺個苦難裡面同行咧，我前排咧都訪問咗一個女仔啦，咁佢就叫 Ivy，咁咧其實佢依家咧就真係經歷喺個苦難當中啦，佢就係患有卵巢癌4期嘅，咁其實佢喺大概4年前咧已經係即係確診患咗呢個卵巢癌啦，咁然後就好努力咁去做化療啊、食藥啊，咁去對抗癌症啦。咁但係咧
當佢做完化療切除咗腫瘤之後咧，咁其實癌細胞就好穩定，咁佢都開始復工啊，有翻正常嘅生活啦。點知4個月後咧，佢再次即係癌症再次擴散同埋復發啦。咁結果咧就一直去到依家咧都係處於一個即係好嚴重嘅階段啦，同埋都係即係佢自己都坦白講咧，其實依家再可以做嘅治療都唔係好多啦，而且都步入一個比較晚期嘅狀況啦。咁咪見到佢係咪好虛弱㗎？我就覺得佢講嘢嘅聲音係比較細聲嘅，同埋佢嗰時期即係我同佢訪問嘅時候咧，佢都係患咗感冒啦，因為佢就話佢喺做化療咧，其實試唔同嘅新藥嘅時候咧，係會有好勁嘅副作用嘅。咁有啲副作用就可能令佢肚痛啊，即係冇力啊；有啲副作用就可能令佢免疫力好低，就好容易病咁樣。咁依家又係啊，依家有好多人感冒啊咁樣，所以佢都感冒咗啦。咁但係喺當中佢又話即係其實佢自己咧都的確係唔明白，即係個苦難點解存在啊，或者即係都會覺得好多疑問嘅。但係佢當中又好經歷到嗰樣嘢，就係覺得即係耶穌係俾到平安佢咯。即係雖然佢冇一個好完美嘅答案或者解釋點解佢會患上呢個病啦，或者點解佢好返之後又再復發啦，而且仲比起上一次更加嚴重啦，依家嗰個癌症。咁但係佢又喺當中係好感受到平安，同埋咧好願意去將呢個苦難咧，佢覺得係一個祝福嚟嘅，因為佢就係透過呢樣嘢咧，佢就喺佢自己嘅 IG 上面就去分享佢嘅即係患病嘅經歷啊，同埋一啲好瑣碎嘅事啦。咁佢亦都係一個好積極嘅病人嚟嘅，所以佢每次咧一唔使化療咧，佢就會把握有精神嘅時間就去玩。咁佢都好勁喎，見佢又會去即係旅行啊，又玩獨木舟啊，又去游水啊，玩高空飛索啊，即係有啲係我哋都未必會做嘅嘢。係都會驚喎，佢仲要有咁虛弱啦，又成日病係啦，咁咁佢就覺得即係趁佢都會評估自己情況嘅，咁佢趁佢做到，佢又好即係覺得對生命好有熱誠啦，其實，所以佢都會繼續去嘗試啊，繼續努力咁樣去活着咯。咁喺當中都即係佢呢個生活咧，其實祝福到好多人，即係好多人可能佢哋係病患者嘅家屬啊，見到都會覺得其實好有希望喎咁樣。即係好似一個雖然佢係喺病患入邊，但係個生命好似都係發緊光咁樣，係啊，即係令我諗起一句説話啦，就係呢個活在復活嘅光明中，就係復活節嘅意義咁樣啦。呢個就係呢一個德國神學家潘霍華嘅一句名言咁樣。咁點解諗起呢句嘢咧？就最近就係阿飲姐啦頭先提及嘅，就即係有同我哋分享呢一句嘅説話咁啊，即係話潘霍華咧今年係佢即係佢之前曾經呢個行刺希特拉失敗啦，呢個好出名殉道嘅一個故事，咁就今年就係呢個80週年。咁佢喺俾人失敗咗之後咧，混咗喺集中營，但係未俾人處決之前咧，就係有一年嘅復活節嗰度咧就寫低咗呢一句説話啦。咁咧飲姐就話咧佢應該都有翻唔上一年紀啊，佢就話咧呢一個後生嘅時候咧就睇到呢一句嘢，覺得好震撼咁樣，但係咧就唔係好知個震撼位喺邊喎。咁佢用咗幾十年嘅時間去到揣摩呢一句説話啦。咁咧就係即係覺得咧係耶穌基督嘅復活咧帶俾我哋一份前所未有嘅光明啦。而當我哋成日都話呢個時代好似好黑暗啊，好困難嘅時候咧，就特別有意思嘅，因為佢覺得係一個即係光猛即係天光天化之下嘅時候咧，即係你攞個電筒可能照嚟照去好似好冇乜意思咁樣。咁但係咧，當周圍都漆黑一片嘅時候咧，你攞個電筒出嚟照咧，就會見到嗰個光咧，其實係有幾咁光咁樣咯。講起呢個盼望咧，喺即係近日離世嘅天主教教宗方濟各咧，其實佢哋喺即係佢最後一篇復活節文告咧，都有特別去提醒信眾，其實我哋要即係趁住復活節就去記得同埋去持守嗰個耶穌基督俾嘅盼望啦，同埋佢都有話即係嗰啲受苦嘅人啊，受壓迫嘅人咧，其實佢哋嘅受苦嘅聲音咧，即係上主都係聽到嘅。咁所以咧就叫即係大家都去繼續為呢啲喺戰火啊、喺壓迫裡面嘅人民咧去祈禱咯。
係咯，好多時候我哋都未必會明點解呢啲事會發生咁樣啦。咁係咯，都令我諗起即係之前有位牧師叫做 Andrew，佢推介咗一本書啊，就叫做《當好人遇上壞事》咁樣。咁就係即係好衰嘅，即係有時咧遇到一啲不幸啦，唔知點解會發生嘅苦難啦，我覺得基督徒咧都會諗盡辦法咧，即係去回應嘅，就係話啊上帝會旨意㗎啦，呢個事可以榮耀神嘅咁樣，即係係好咁快啊跳到呢啲。係啊，即係話，即係佢都話，即係牧師都話呢啲説話有時真係難聽過粗口咁樣，因為你都唔知係咪真係咁啦。咁然之後就好公式咁樣去到嘗試去答人啦。咁佢就話咧，如果你都覺得呢啲回應咧都覺得不滿嘅，你可以試下睇下呢一本叫做《當好人遇上壞事》嘅書。咁咧呢個作者就係一個猶太嘅拉比啦。咁咧佢咧就都經歷過好多不幸啊，即係個仔得到絕症啊等等啦。咁就令到佢咧就有一啲嘅思考啊，就係即係講到咧用好多例子去證明，其實就算有時無風都會起浪啦。其實咧我哋與其去合理化一啲不幸嘅遭遇，不如我哋諗有啲事就係好 random 咁發生㗎啦，有啲嘢就係意外嚟㗎啦，就唔一定乜嘢都係神嘅旨意啊、上帝嘅干預啊咁樣。咁反而咧即係用一種咁樣嘅態度去到面對嘅時候咧，反而咧冇咁難啊，即係冇咁夾硬啊，其實即係咯。係嘅，講起我都諗翻起頭先講嗰位 Ivy 咧，即係患有癌症嗰個 Ivy 咧，佢都有分享其實即係喺當中佢都諗起咧，其實世界上都有好多人係經歷苦難啦，即係可能特別係佢係病患啦，但係可能都有啲人係喺職場啊，喺唔同嘅陰影之下啦。咁但係佢都即係相信其實要找緊嗰個信念同埋即係與其係咁喺度質疑個原因啊，去尋根究底，咁不如就係去找緊邊一個即係找緊一個神去同佢同行啦。咁佢最後有一個位我都好深刻咧，就係佢去介紹佢嘅作品啦。咁佢係畫畫嘅，咁佢當中有有一組作品咧，就係有4幅畫，就係春夏秋冬啦。咁就畫咗佢同佢先生去旅行嘅唔同嘅風景啦。咁本身都覺得都好似好靚咯，冇咩特別咁樣啦。點知佢就話其實咧春夏秋冬。冬天嗰一幅畫咧，其實係佢未去過嘅地方嚟嘅。咁春夏秋就係曾經去過啦。咁冬天佢就好期盼，我會唔會有一日係可以能夠同佢丈夫仍然去旅行，去到睇呢個雪景咧咁樣。咁當中亦都畫咗一間屋仔，就係代表佢哋一齊返屋企嘅路。咁但係佢就同我講話其實我都唔知到底呢一個到底係即係天家嘅景象啦，定係我未來真係去到。不過anyway 我都好期盼有呢一個畫面，即係都係好有盼望嘅咁樣。咁我當時期聽到咧，都鼻酸一酸咁樣，就覺得即係喺佢當中，喺呢個即係經歷咁多苦難、咁辛苦嘅一位即係病人當中，都係睇到其實佢好有信心啊，同埋對於生命都仲係好有希望咯。所以可能苦難咧，即係最後尾都唔係咯，即係我哋要揾一個答案咯，而係我哋睇到唔同嘅人點樣面對，而同埋如果佢係基督徒嘅話，即係咯，睇到上帝可以同佢同行嗰種咯，即係安慰同埋態度係最重要。咁係咯，哇！今集好似講得好 sad 咁咯，但係因為好沉重啊，呢個節目好少咁。係，但係冇啦，呢個世界就係咁啦，即係希望我哋都可以唔知啊，即係圍爐啦，即係去咯，努力去散播一啲，即係我哋要見到唔同嘅事情發生緊，我哋要為佢即係祈禱同埋即係悲哀咁樣。但係我哋都為住我哋仍然有生命啦，同埋為到咯，即係耶穌基督嘅復活去咯，即係帶俾我哋盼望去感恩咯。咁我哋今集就嚟到呢度咯。好，拜拜。拜拜。